今早2026年6月7日10點27分上晝，咁我今日到此就梅子林村，咁就行到呢度，蜜蜂農莊，係啊，咁我行翻出去啦，咁我行翻出去啦，都即係再入咧就係梅子林村，咁我村就唔入啦，咁係啊呢度，係啊，因為我而家呢度咧就係石間呢度，係啊，呢個石間。通常村我都唔入嘅，真係咁我就呢度，咁呢度有一條直路，咁行到呢度算啦。咁我行翻出去影個路牌啦，咁係啊，喺度影遠啲。咁呢度睇下先，呢個有個路牌，呢度就呢條路咧就水務署範圍，咁就唔入得嘅，咁係私家路嚟嘅。喺邊度？梅子林村，咁影一影少少石間啦，係啊，咁啊，咁呢度。裏邊呢個石間啦，係啊，咁我正式到咗梅子林啦，咁呢度，今日就到呢度，咁我而家慢慢睇啦，咁入嚟咧就經過4個避雨亭嘅，咁就差唔多到噶啦，咁呢度，係啊，有啲社區嗰啲路牌啊，咁證明啊，知道都有支援嘅，咁係啊。咁呢度有個欄咧，我就唔入喺呢邊，呢度，咁呢度，呢個水務署範圍啊。咁我慢慢睇下啲環境先，係啊。